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一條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嘅牛蒡啦。咁牛蒡佢唔單止有好強嘅抗癌作用啦，而且呢，佢嘅水溶性纖維仲可以有效地降低血糖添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飲牛蒡煲嘅湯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另外呢，我仲準備咗1200個 gram 左右嘅粉葛㗎喎。咁粉葛佢有去骨火嘅作用啦，對於肌肉痠痛、腰膝痠痛、膊頭、筋骨嘅痠痛都有好強嘅緩解功效㗎喎。味道清甜，而且富含葉酸嘅紅蘿蔔，我用咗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啦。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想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30個 gram 嘅生薑啦，用嚟調和返粉葛嘅寒性嘅。50個 gram 嘅乾冬菇，佢嘅多糖體可以降低膽固醇同埋增強身體嘅免疫力嘅。咁我用嘅呢就係乾品嘅冬菇啦，所以呢，我已經提前咗1個鐘洗乾淨同埋浸咗佢㗎啦。浸冬菇嘅水呢，我都會用返嚟一齊煲湯㗎喎。健脾化濕、消暑解毒嘅白扁豆，我用咗20個 gram 嘅。利尿消腫、通氣除煩嘅赤小豆，我都係用咗20個 gram 啦。我會用50個 gram 嘅腰果嚟幫助身體放鬆肌肉同埋情緒㗎喎。栗子呢就可以預防心臟病同埋平衡膽固醇嘅，咁我呢度用咗80個 gram 啦。強健筋骨、改善睡眠，我會用30個 gram 紅棗啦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咁今日我會用明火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3 lit 至3.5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用個大火將個湯煲滾咗佢先，需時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個湯滾起咗啦，冬菇嘅香味已經開始飄緊出嚟啦。睇下所有嘅食材都開始變到脹卜卜咁，即係話呢，佢哋嘅營養開始釋放落啲湯水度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會轉用個細火，將個湯繼續煲佢90分鐘啦。哇，好香啊！粉葛同冬菇嘅香味交織埋一齊，淨係聞到呢個香味，我都已經流晒口水啦。而啲湯水呢，亦都變得非常之濃郁，每一滴都充滿住純天然嘅營養㗎喎。而煲到又粉又腍嘅粉葛就更加係我嘅至愛啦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飲湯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湯，同屋企人一齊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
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